閣下做主角嘅《My 聖 Lady》，其中有一段係3個女人搶個名貴手袋，過程中佢哋講過手袋係代表一個女人嘅面子，亦係尊嚴同地位。請問子華神會有咩高見？哎呀，你一講起呢樣嘢，我就攞起個長氣。3個女人為咗個名貴手袋大打出手，仲要話手袋係代表一個女人嘅面子、尊嚴同地位，我睇到都覺得好笑。咁樣一個死物就代表晒自己嘅一切，咪好可悲咯。不過講真，呢個世界唔單止女人睇嘅，男人都一樣，為咗外表、身份、地位不惜一切。有錢人炫富，窮人裝闊，大家都係為咗個面子。但係你睇下，咁樣做係咪真係有面呢？反而更加顯得自己咁潦倒。我覺得啦，真正嘅面子唔係靠個手袋嘅維持，你做人做事有啲原則，對人有啲真心，呢啲先係真正嘅尊嚴同地位。你成日掛住個名牌手袋，咪即係話你冇咩嘢好俾人哋。不過呢個世界就係咁樣噶啦，大家都活咗一個互相比較嘅圈圈入邊。你唔去玩呢套遊戲規則，就會俾人睇唔起。所以我都明白點解佢哋嘅執着個手袋。但係你問我咁高見，我就覺得呢啲嘢真係好無聊。你睇下啦，我哋一生咁短，點解要將佢哋膚淺啲嘢當做生命嘅全部？與其爭個手袋，不如爭下點樣做個好人。你個手袋再靚，都唔會令你個人變得更好。反而你肯去關心下身邊嘅人，幫下有需要嘅人，佢先至係真正嘅面子。我哋香港人就係咁，成日將佢唔重要嘅咁當作好重要，個個都想顯得自己好似好有品味嘅。但係其實大家都係盲目跟風。你真係想有面，就唔好再理會呢啲無聊嘅啦，做翻自己，做嘅有意義嘅事，佢先至係真正嘅尊嚴同地位。